大家好，我係潛水多多，多多指教啦。今次去邊？我係馬爾代夫，我落機啦。如果有睇我頻道嘅觀眾就知道我應該係第2次去馬爾代夫啦。而今次我都係船宿嘅，而我去參加路線就4方線。咁今次我哋參加呢隻船呢，就叫 Emperor Leo。咁今次船宿呢辦咗7日嘅旅程，咁由馬里出發啦，咁就環繞住馬爾代夫中部唔同嘅環礁去潛水。咁今次同上次潛水有咩唔同呢？咁上次呢，咁我就由馬里就喺西邊出發啦。咁今次呢，就直接去南下先嘅，好開心啊！今次影到我上次影唔到嘅 Eagle Ray 啊！呢條 Manta Ray 都好特別，佢身上白色嘅部分都比較多。呢群海浪游到個波咁都幾靚。上次馬爾代夫潛水嘅時候呢，就去 cleaning station 嗰度就睇唔到 Manta Ray， 而今次呢，喺個 cleaning station 就好多條 Manta Ray。唔知係咪我錯過呢？今次喺馬爾代夫潛水，我覺得啲魚群比以前多咗，仲多咗好多唔同種類嘅魚群。呢隻八爪魚都幾大膽㗎喎，走晒出嚟同我哋一齊玩。其實小丑魚都有好多唔同品種，唔知道大家認到幾多種呢？嚟到馬爾代夫，梗係睇唔同嘅鯊魚啦。咁今次嘅鯊魚有護士鯊啦，有白鰭鯊啦、Great Reef Shark啦，仲有其他唔同種類嘅鯊魚。至於鯨鯊就今次唔好彩啦，不過總有機會再見到佢哋嘅。海龜先生又出現啦。其實呢啲係珊瑚之外一群嘅魚咧，咁一齊游都幾壯觀幾靚㗎。肥波，你游到嚟馬爾代夫啊？呢隻八爪魚就唔似啱啱嗰隻，就縮埋喺個石頭入邊唔肯出嚟。咁我哋而家開始夜潛啦。呢群魚好靚，身上有啲霓虹色嘅，唔知有冇觀眾知道係咩魚呢？有興趣留言俾我知啦。近排識多咗唔同海龜嘅知識，咁呢隻就玳瑁，而呢隻呢就綠海龜。咁主要兩隻分別呢，就佢哋裙邊呢，一個玳瑁就係尖角嘅，而綠海龜呢就圓邊嚟嘅，咁佢哋都係瀕危物種。嚟到嚟馬爾代夫咧，夜潛梗要睇 Manta Ray 啦。原來 Manta Ray 都有分幾種嘅喎，有一種叫 Oceanic 嘅 Manta Ray， 而另一種咧就係 Reef 嘅 Manta Ray。兩者嘅分別就係咧 ，Oceanic 嘅 Manta Ray 就會比較大條，而 Reef 嘅 Manta Ray 咧就比較細條啲。咁咧佢主要咧仲有啲紋路嘅分別啦。咁大家估下片中呢條 Manta Ray 係屬於 Oceanic 嘅 Manta Ray 定還是 Reef 嘅 Manta Ray 啦？今次夜潛睇 Manta Ray 嘅體驗好唔同，上次夜潛 Manta Ray 咧就一大群，起碼成7-8條 Manta Ray 一次去游，而今次夜潛咧淨係得一隻 Manta Ray 圍住我哋一齊游水。雖然得呢一條啦，但係佢隻 Manta Ray 咧留咗好耐時間，都陪我哋玩咗好耐。條片去到呢度呢，時間就差唔多啦。我係潛水多多，多多指教啦。希望下次出海再見到大家啦，拜拜。